各位小小作曲家好，我係 Matthew，係大家呢次嘅音樂響度，歡迎大家嚟到 Groovy Music 嘅音樂世界。呢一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一齊去認識 Groovy Music。咁咧，其實佢係一個神奇嘅作曲 App。咁大家咧，只要通過一個瀏覽器，無論你用緊手機又好、平板又好，同埋電腦，咁亦都可以去登入嘅。咁當然，我哋咧會比較推薦咧係用面積比較大嘅平板電腦或者電腦啦，手機咧就會比較細啲嘅。咁只要大家打開瀏覽器同埋輸入相關嘅網址、用戶名稱同埋密碼，就可以登入嚟到呢個畫面嘅啦。咁咧，大家只要喺雲裏邊咧點擊呢個 Groovy 音樂編創3.0，就可以入到我哋嘅 Groovy App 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大家會見到中間咧係會有個創作區啦。咁大家會見到一條線、兩條線、三條線等等嘅，呢個咧亦都係我哋音樂裏邊咧所認識嘅小節線。咁所以咧，線與線之間咧嘅呢個空間，我哋咧就可以叫做一個小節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呢啲小節裏邊咧去創作自己嘅音樂。咁首先咧，我就介紹一下 Groovy 嘅呢個界面先。喺上邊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唔同嘅音樂元素啦。包括音效、旋律、低音、和弦、琶音、節奏等等。咁咧，只要我哋例如點擊其中一個，例如音效啦，我哋就會見到一系列嘅預設嘅聲效。咁大家咧可以咧去探索，揀出一啲咧可能合適自己去使用嘅一啲聲效。例如，如果我點擊呢個單車，我哋就會聽到單車嘅聲音啦。如果我點擊呢個蘋果，我哋就可以聽到咬蘋果嘅聲音啦。咁當然，用戶咧亦都可以選擇咧去上傳自己一啲聲音檔，但係呢啲聲音檔案嘅大小咧係有個限制嘅，就係不能超過5M。咁又或者自己去錄製聲音亦都可以嘅。咁同樣地，我哋亦都可以有旋律，亦都係預設咗唔同嘅旋律喺入邊，亦都可以咧將呢啲旋律拖放到一啲合適嘅位置啦。係啦，例如係咁樣，其他嘅亦都係一樣。咁所以咧，嚟緊落嚟幾堂，我哋就會學識用呢啲唔同嘅音樂元素去組織、去創作我哋嘅音樂。咁去到下低啦，我哋睇下左邊綠色路牌嘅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呢首樂曲嘅一個名稱啦。我哋就可以去改變個名稱，或者去創作我哋呢首樂曲嘅名字。咁黃色路牌咧，我哋就可以選擇呢首音樂啊，我哋到底可以用咩調啦？大調定小調啦，等等。咁又或者咧，喺下低深藍色嘅長方形路牌，我哋可以選擇設定我哋呢首音樂嘅拍子。喺下邊藍色嘅圓形記號咧，我哋就可以選擇去改變呢首音樂嘅速度。而左下角咧就會睇到一啲唔同顯示樂譜嘅方式，或者一啲樂譜嘅設定。咁例如撳第一個，我哋就可以睇到頭先嗰個拖出嚟嘅旋律咧，喺五線譜上面係可以點樣呈現嘅。如果你想放大啲，就可以按下低呢個加號，就可以睇得清楚啲㗎啦。咁隔離咧，呢個氣泡嘅意思咧，就係當我哋拖放完一個旋律之後咧，大家會見到相應嘅音高同埋時值，即係唔同嘅長短。咁大家如果唔想睇到咁多呢啲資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咧關閉咗個氣泡，亦都可以嘅。咁跟住隔離呢個錄音管咧，大家會見到有唔同嘅顏色。咁原來咧，大家玩嘅彩虹鐘或者錄音管咧，即係我哋會用一啲特定顏色嚟代表特定嘅音高。如果大家創作完一首音樂，又可以用呢啲樂器嚟玩嘅話咧，大家可以選擇按錄音管，就會顯示翻咧呢一種樂器嘅嗰個特定嘅顏色設定啦。大家就可以根據住顏色咧一齊玩呢啲節奏。咁所以大家創作完之後咧，亦都可以進行一啲演奏嘅噃。咁至於隔離呢個格線尺寸嘅話咧，就係講緊呢首音樂咧啲時值嘅間距。
咁例如咧，如果我揀1%嘅話咧，即係咧個音與音之間個間距咧就係一個8分音符。一拖嘅話咧，就係一個打橫拖就係一個8分音符嘅距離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想個間距咧更加細緻咧，可以按16分音符，就可以係一個16分音符嘅一個間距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選擇一啲3連音嘅，例如呢個1/3或者1/6，亦都可以嘅。甚至乎咧，所謂無限制，即係你鍾意點樣拖，亦都冇限制你啦。係啦，大家見到咧就冇頭先一格格嗰個動作喺度啦。係啦，我就選擇返1/8，即係8分音符嘅間距。如果我哋顯示咧呢個鍵盤咧，我哋可以先撳一撳呢個鍵盤啦，腳可以按穩佢或者封鎖亦都可以。當我哋咧去演奏呢個音樂時，佢就會下低嘅鍵盤顯示返。咁我哋再睇一次，係啦。咁咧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下中間下底呢個。下底咧係一個播放嘅設定啦。咁中間呢個掣咧，綠色左邊呢個就係一個播放嘅掣。咁如果再按一下咧，就變咗暫停啦。再按咧就繼續去，跟住最後隔離呢個咧藍色嘅正方形就係呢個停止啦，就會返去樂曲嘅開頭。再隔離咧就係一個錄音嘅掣啦。如果大家咧係接駁住咧呢個 MIDI 嘅設備咧，亦都可以嘗試用 MIDI 設備咧去輸入去錄製嘅，或者咧用你哋設備上面嘅呢個 microphone。大家就可以錄低你身邊嘅聲音，甚至乎係你把聲啦。再按右邊咧，就係可以選擇咧係咪可以打開節拍器。如果想選擇節拍器咧，就可以按一下，跟住再播放。好，按一下就冇咗啦。再隔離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一個倍速播放嘅選擇啦。大家可以選擇慢啲嘅，或者整首音樂快啲嘅一個選項。再隔離咧就係一個升降調嘅一個選項啦。咁大家就會見到+1意思就等於升半度啦。咁大家去聽下。咁成個聲音都唔同咗啦。咁啊減1就即係降半度嘅意思。咁我哋返原先。好啦，再右邊啦。我哋咧就可以咧按呢個選擇一啲音符啦，喺呢個樂譜上面嚟做一個更加多嘅操作。例如我想選擇呢2個，跟住咧再按右鍵啦，就可以進行以下嘅一個動作啦。咁包括咧選擇一啲部分嘅聲音靜音啦，建立副本啦，甚至乎將佢呢個進行分割嘅貼齊格線啦。甚至乎可以收錄到自己嘅收藏庫入邊啦，改變咧音樂元素嘅類型啦，或者咧將呢個圖案嘅層次咧係可以移高或者移低。咁例如我想複製一個，就可以按第2個建立副本啦，按一下，跟住我就可以複製呢2個聲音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唔想啱啱個動作出現咧，就可以按返上一步。如果想復原返，我哋好簡單，按下一步。隔離咧，如果我哋想循環咁樣去播放，就可以先按一下，然後再播放。佢就會自動去重複播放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想成首音樂都唔要咧，亦都可以按最後呢個。咁大家小心啲，如果咧係清除咗咧，就會乜嘢都冇啦。咁當然咧，可以按返上一步嚟復原返嘅。咁再右邊咧，大家會見到一個細細嘅加號同埋減號，同頭先一樣啦，亦都係放大樂譜或者縮細樂譜嘅一個功能嚟嘅。咁至於呢個咧望遠鏡咧，大家按一下咧就會見到成個樂譜嘅一個全貌啦，大家就可以睇到更加長嘅一個
音樂嘅樂段或者樂句啦。咁大家如果作完首音樂嘅話咧，可以咧按右上角呢個儲存嘅，咁咧佢就會顯示翻已儲存喺某一個時間啦。好，咁去翻右下角最後啦，選單嘅部分咧，大家係可以有更加多嘅操作啦。例如我選擇樂曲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去重新去作一首音樂，包括去設定歌名啦，用咩音階啦，咩調啦，速度同埋拍子等等嘅。咁第二個咧，再去翻樂曲啦。我哋咧作樂曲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選擇係輸入匯入呢個 MIDI 或者 Music XML 嘅電子樂譜檔，再進行一個去編輯。咁或者咧去打開翻以前作過嘅音樂，亦都可以嘅。咁創作完首音樂咧，我哋可以選擇去匯出啦，去 MIDI 檔或者 Music XML 檔。但係如果首音樂裏邊咧係含有音效咧呢一類音頻嘅檔案，咁呢啲咧就不能被輸出啦，只能夠咧輸出 MIDI 或者 Music XML 嘅檔案。咁大家要留意啦噃。咁如果我個音樂咧裏邊有啲音頻檔咧，其實我可以選擇按分享，然後咧去複製呢個連結咧，就可以咧俾其他嘅人咧都可以聽到呢首音樂。同時之間咧，人哋係不能夠去編輯你呢首音樂嘅。咁大家咧如果選擇改變人物嘅形象咧，就可以按人物啦，選擇係男仔定女仔，甚至乎咧係可以選擇咧自定頭像去上載自己想要嘅頭像，甚至乎貓仔狗仔亦都可以㗎。同樣道理，我哋亦都可以咧選擇呢首音樂後面嘅背景圖啦，可以選擇一幅咧符合你嘅音樂嘅主題嘅一幅圖。咁按設定咧就有更加多仔細嘅設定啦。咁呢啲設定咧唔一定需要使用到嘅，咁只需要咧大家係根據你哋音樂嘅需要咧而選擇就可以㗎啦。好，咁咧呢一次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個位置先。咁下一次咧，我哋就會一齊去認識節拍同埋節奏嘅呢兩個概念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